自己夾啊？好。呢個10蚊細隻落多隻啦。好啊，好啊。係啦，上次我哋嘅同事咪俾人哋拍得發上去抖音後爆啦，佢都唔知邊個，原來啲旅遊客。而家個個都係咁樣。係啦嚇，咁幾多啊？35。好。係啦，見到自己係點點點嘅生活啦，人生眨下眼幾十年啦。35嚇，好好。唔該晒。多謝晒你。